Hello，我哋揾到啦！嗱，個人頭石個位置啦，見唔見到？人頭石嗰個位置，跟住呢度係嗰個金英石。係啦，金英石嗰個位置，人頭石嗰個位置。咁呢度呢附近仲有個叫叮當石啦，就係一個金英石下邊。嗱，我放大少少個位，見唔見到啊？有個叮當石，跟住有個金英石，跟住呢個人頭石喺呢度。但係其實望落去咧，又係個人頭打側咗嘅咯，即係佢個頭殼頂係向住我呢邊，對眼係向住個海嘅。好，我哋完成咗呢個任務。咁呢度咧，咁樣望翻過去咧，就遠望咧，就應該係港島嗰邊嘅地方嚟。港島係咯。跟住呢度望就係伶仃島嗰頭啦，跟住呢度咁樣望翻過去呢，就係長洲另外一邊嚟嘅。好啦，我哋陣間行嗰條石路呢，就行呢度。嗱，恒哥喺回程之前呢，真係要同大家聲明有幾點先。第一，行呢條石路嘅時候呢，要好記住頭殼頂係會有一啲樹木隨時會碰頭㗎。咁所以行嘅時候呢，就真係要睇頭、睇地下、睇側邊啊！如果你因為你見到有啲石嘅欄杆嘅，咁如果譬如話真係好攰啊，或者你要扶住啲石嘅欄杆行嘅話呢，可以嘅，但係就真係睇頭啊要，因為行呢段路呢，沿途呢係見到有好多啲樹木呢。喺個頭殼頂個位置，咁所以真係睇住個頭。好咯，恒哥要行翻落去長洲大街啦。咁嗰條長洲大街其實個名叫乜嘢呢？叫海傍街。咁我哋頭先其實點樣上嚟嘅呢？恒哥喺呢度再重複一次，就係你喺出咗長洲碼頭之後，右手邊有一條路。係直通去東灣，即係東堤海灘嘅大笪地。咁通過咗個大笪地直行，就會去到盡頭，見到有個東堤海灘嘅。咁右手邊呢，有條分叉路係條石板路嚟嘅。咁你就行嗰條石板路，就會面對住嗰個愛護動物協會同埋青年協會嗰啲中心嘅。咁跟住然之後一路直行。就會途經華威酒店，咁經過咗華威酒店之後，一路直行喎，唔好轉上去喎，咁一路直行，經過華威酒店，咁跟住然之後呢，就會見到盡頭有個直升機場，右手邊呢，就有條彎上去嘅石路，咁你就沿住嗰條彎上去嘅石路，跟住然之後一路行，咁你會見到呢，係有租用滑浪風帆嘅地方，咁嗰度有一條好窄嘅石路嘅，咁經過嗰條好窄嘅石路一路直去，咁你就會見到有個指示牌寫住去小長城，咁嗰個小長城呢，就係可以沿住呢條路就叫小長城，就可以去我頭先同你講嗰啲景點啦。咁去到最盡呢，就係玉璽石。咁你話可唔可以落到去僵屍石啊、駱駝石嗰啲呢？咁真係要好識行山嗰啲人先至有機會去到嗰啲地方。咁恒哥就唔建議即係立亂去啦。咁而家我哋落翻去長洲大街嗰個海傍街。咁恒哥今日嘅旅程呢，
將會陣間喺一間茶餐廳度咧作一個總結。咁係今日嘅總結嚟嘅。咁我哋長洲之旅一共有4集。咁陣間恒哥咧就會同你哋講，陣間見。